1、2、3，呼！唔係咁，唔係咁。係爹哋示範。睇爹哋，睇爹哋，爹哋，睇爹哋，睇爹哋。好，放喺度。放喺度，唔使起身。好啦，到 Aiden 啦，Aiden 啦，嚟，放喺度。瞓低。預備，開始，唔使起身㗎喂。哎呀，唔係咁，你睇爹哋啦，睇爹哋啦，睇爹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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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Aiden 睇下，嗱咁樣睇爹哋。好啦，到 Aiden 啦，Aiden 啦，嚟，得，佢好似好身不由己咁唔知點解，未住啊，未得啊，哎呀！唔啱啊！你瞓喺度嗰啲，叫瞓，好好笑先。瞓喺度啦！哎呀，你擒咁高點啊？唔係嗰格啊！你做咩要上啊？瞓喺度，唔好喐，唔好喐，嚟，唔好喐，嚟啦，冇啦。鋪。笑咩你？吹啦！你呢輪睇住睇，1、2，哇幾勁！鋪。Aiden，3，哇！Aiden，睇1、2、3。佢又對住鏡頭做戲啦又。一旦見到自己俾人拍緊咧，就做戲啦。爹哋介紹啊，係咩事啊？點啊？ Hi, my name is Aiden. Hello. 嗱，你跟住讀 battery。No. Battery. No. Battery. 係今日學呢個新字係 battery。我哋學第二個 Aiden，第二個 pumpkin。No， 你唔好瞓低啦，起身啦。睇住。pumpkin。唔係 pumpkin。好啦。pumpkin。你哋 pumpkin。哦。係啊。你，好啦，我教你第二個，嚟，睇住 Aiden。Apple。Orange。哦，俾你。Orange。Orange。H 啊，佢話 H。好，Aiden bubble。唔好講 bubble，一陣再攞 bubble。喂，唔掂得嘅 Aiden，no。唔搞啊，唔搞 Aiden，唔搞。唔得㗎。去俾你哋讀，快啲。你過嚟啦，我哋一齊拍 video 啦，過嚟啦。你話做啲咩？仲有啲咩？好啦，我哋咁樣拍。冇嘈，我哋咁。你真係自己揸住，嚟。Pumpkin。點解咁長嘅 No. Pumpkin. No. Pumpkin. Battery. 唔準起身。你係 battery 啊？